成個社會要 AI 化咗佢啊嘛。咁我哋究竟係全民 AI 啊，定係行業 AI 定咧？係啦，定係行業 AI 咧？即係點解咩叫全民 AI 同埋行業 AI 咧？即係嗱，全民 AI 嘅意思就係即係喺呢個社會上面所有嘅人係都要識得用 AI，係即係將呢個變咗一個即係好似電腦一樣，或者嗰陣時互聯網咁啊，係人都會用互聯網噶啦咁樣。每人派部電腦俾你，你要用電腦嚟做啦，唔係啦好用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全民化嘅一個 AI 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數據，即係電腦即係 laptop 啦、PC 呢一樣嘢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但係其實有幾多人真係會用到入邊嘅 Excel 咧？係或者Word 咧？係其實原來佔個勞動人口市場上邊咧，都係佔緊大約50% 左右嘅啫。所以其實佢哋可能都係用嚟 send email 同收 email 做一個溝通，啦，同埋可能一啲記錄嘅嘢為主咯。冇錯。